Hello YouTube，我哋今日嚟拍呢堆係啲遺跡特典啊！我搭到成個遺跡咁樣啲船。好啦，同一個快遞唔知咩啊，係嘉賓，嘉賓一秒即刻過嚟。呢個咁大盒嘅正方形咩嚟咧？雖然我應該知道係咩嚟。今次咧，雖然望上去似啲快遞咧，好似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，但係其實冇睇佢咁想咁少，因為好多都係同一個商家咁樣先至集埋一齊，即係裡面係有幾樣商品咁嘅，只係包到密質質，睇上去得7嘅快遞，實際上應該有成10幾個，計件數每個商品有10幾個商品，有啲喘氣添。好啦，係咩嚟嘅？呢個應該係，會咯，跌咗出嚟嘅嘛，斷咗啊呢個，乜鬼嚟呢個？Robots， 喂，我揾塊拆字出嚟先，俾大家睇下嗰個盒裝顏色咩樣嘅。唔好拆住出嚟先啦，等陣先啦。好啦，我話俾大家，呢度有3個 Robots 啦，呢個出咗嚟。咁啊，由個細嘅開始拆啦，3個 Robots，一個蛇怪啦，一個美人魚先啦，我哋呢個就由最細嘅開始拆啦，最正嘅啦。咁啊睇到啦，有一個美人魚咁樣，武器同埋一隻獨角獸，拆佢出嚟啦。咁啊，係咯，拆佢出嚟，跟住我睇下其他先。呢個咩嚟？呢個有蝴蝶結喺度嘅，蝴蝶結應該都係佢㗎嘛？定係冇得飛個蝴蝶結出嚟？啊呢度啊 ，OK。跟住呢個係獨角獸嘅馬啦，跟住嗰個口罩好似幾年前最 sell 得最多嘅呢個口罩，黑色熊仔紅口罩。跟住有2個應該係糧食，呢隻獨角獸啦，唔係馬嚟嘅，開頭又係馬嚟嘅添，雖然都差唔多，純粹加咗個角，跟住個髮型係粉紅色。有個嗰啲希臘啊嗰啲咁嘅官啦咁樣，跟住眼睛應該係個 Robots 嘅嗰個小姐，定係嗰個女孩嗰個經典面部。跟住呢個咧就係見到啦，你拆完之後拆埋其他。跟住呢個就係咯，有啲蛇怪咧，見到有啲武器咁樣，係有啲道具啦。呢個道具特別多，呢個幾正嚇。好啦，咁咪先睇下呢個先。嘿，就啱啱講啦。哇！呢個咁油嘅喎，黐線啊！呢個咁油嘅喂，呢個獨角獸。好啦，先睇一睇先。喂 ，UKCA 唔知質量名。美人魚啦，跟住條尾嗰度似個條裙啦，禮服美人魚。跟住啲 logo OK 嘅，雖然個色好似唔係話好中意。跟住望下先，2隻手啦，唔係好鬆呀都好。跟住髮型啦，好似邊個髮型咁樣咧？應該啲美人魚長頭髮啦。跟住個皇冠咧就黐喺度，不過好似有啲一撇嘢咁樣，上面好似畫到有啲一撇嘢咁漏出嚟嘅呢度。爭少少咯，呢度睇下人哋嗰啲係咪都咩先？喂，呢度睇下呢啲染晒落個黑色頭髮度嘅，呢啲捽唔到㗎，呢啲黑色嘅應該係染咗啲紅色嘅頭箍喺度啦，跟住件衫啦，好似僵屍咁樣，後面有個蝴蝶結，大個蝴蝶結，跟住係咪貝殼嚟嗰個？貝殼形狀，不過有少少睇唔清。望下個樣先，少似僵屍，係咯。跟住呢個3叉掌啦，有個蝴蝶結，紅色蝴蝶結長嘅綁喺度，咁啊條腰可以喐，個頭咧可以喐，個頭髮可以剝出嚟，應該都可以，係咯。個頭髮可以剝出嚟。跟住比其他嗰啲高係咯，有手有腳。跟住個輕可以喐啦呢支嘢，跟住呢度嘅關節呢度，可以咁樣，咁啊跟住佢嘅寵物啦，個頭殼頂特別油嘅獨角鯨啊，
可愛嘅獨角鯨啦，好似嗰啲好似收養我爸嗰個阿多咪嗰啲咁嘅角色咁樣。雖然我都冇玩過，上面有啲油好油咯，好似啲雙啲魚蛋，有一粒魚蛋有啲油咁上面黐晒啲油。咁啊個樣幾得意嘅，有粒星星喺頭頂，跟住可愛啦，可愛個動物，脹卜卜，脹卜中間有個窿嘅，係咪可以插落去？不過冇地方插，就咁樣啦。呢個頭殼頂爭啲咯，暫時望上去就睇人哋嗰啲係咪咁嘅先。個頭殼頂呢度係咯，個頭殼頂呢度有啲染嘅色，不過都叫還好。清呢兩嚿，好啊，到呢個啦，墮馬添，就係嗰個獨角馬，陽光彩虹小白馬，陽光彩虹小白馬獨角獸。咁啊，首先睇下個人先啦，呢個人啦，兩隻嗰啲鞋嚟㗎嘛。草鞋呢條褲呢條腰嗰度寫住啲 logo 嘅，其他嗰啲係咪咁嘅？係喎，都係條腰度喎。上次都嗰幾個冇留意到添。跟住黑色嗰啲咁嘅襯衫，上面有條頸鏈仔，雖然印上去。啲手好似啊，呢啲唔係啊，上次嗰啲經典手啊，上次啲方塊人呢啲係女士或者先生嗰啲咁樣，嗰啲軀幹唔一樣。上次嗰兩個係方塊形。呢個頭箍咧係黐埋一齊嘅，染色就有少少染咗頭頂啦。雖然呢啲應該係正常嘅，呢個髮型。我仲有個口罩獨立嗰條，原來咁啊！成個頭黐埋一齊嘅係，成個頭黐埋一齊嘅，仲要頭頂嗰度有粒嘢嘅。咪住先，頭頂有粒嘢，莫非呢個可以黐喺個頭頂度定係點嘅？應該唔關事，實際上。咁樣喎，原來直接呢個頭髮連個口罩黐埋一齊嘅喎，我仲有個口罩分開添，光頭全部都光頭，好啦，幫佢戴翻頭髮添。上次嗰啲好似冇頭髮嘅，戴住口罩，不過個嘴係咪歪咗啲咁嘅？應該唔關事。跟住係啦，手啊、褲啊，條褲啲牛仔褲少少爛呢，潮流特色。跟住騎馬啦，睇隻馬先。哎呀，獨角獸條尾可以喐到啦，跟住啲關節 OK 嘅，成隻白色，上面黃色，有個角啦。雖然似馬，真係似馬多過似獨角獸，完全唔覺得似獨角獸咯。好啦，跟住仲有兩個餵佢食嘅，一個係啲牛奶或者水啊嘛，跟住另一個係啲糧食。係啊，你剪住下一個，剪住下一個準備定先可以嘅。跟住喂，點樣坐啊？點樣坐呢個？坐唔到嘅，其實係話應該有啲難坐到。坐喺上面有啲難咧，又唔係唔得嘅。不過佢原先係左邊定右邊？好似右邊嘅，冇記錯。係咯，呢個質量還算可以，暫時望到。我哋啱嗰個頭染到有啲奇怪咯，陣間睇下人哋嗰啲係咪咁嘅先。染到有啲怪怪地嗰個色，係咯，擺喺呢度染咗上頭髮呢度咯。三叉醬就還好嘅，好啦，坐喺度啦，坐唔坐到啊？應該坐唔到，有啲難，重心有啲唔係好穩。算啦，坐住喺度先啦。跟住糧食，兩個糧食啦，不過隻馬好似屈唔到落去食喎。啊，咁樣清，咁樣就食到啦。跟住咁屈住喺度。飲水比較偏係女性角色呢兩個，比啲女仔玩多啲呢兩個。上次嗰兩個正啲咯，呢兩個爭啲呢兩個。如果評分，上次嗰10分裡面可以攞到8分、9分，呢個應該7到8分啦，呢兩個。實實有助嘅。好啦，睇下你先。呢個係道具王咯，同個美人魚一樣嘅身。道具王呢，我稱之為。咁啊，望一望佢有啲咩先。咁首先呢個係一個蛇怪人啦。咁佢應該係好似 YouTuber 拍片咁樣嘅自媒體嗰啲嚟嘅。咁啊，見到佢同嗰個唔一樣啦，嗰條魚啦，咁啊係個裙，呢個就係蛇啦，蛇尾嚟嘅，翹咗喺度。跟住自拍啦，有啲蛇嘅鱗喺度啦。
蛇輪有啲顏色咧，佢件衫嗰度咧，你呢個你自己裝上去㗎，咁多。心口嗰度有啲花紋，都算印得清晰，啲鎖鏈咁樣，似係一個手圍。跟住佢就，但係佢係自媒體嘅拍片啦，好多道具咯，呢個道具之王。個綠色面啦，呢個面應該唔知咩面，上面有嗰啲美杜莎咁樣一堆蛇嘅頭髮啦，跟住有啦一個皇冠啦，一個獎杯啦，跟住一部相機啦，一個頸巾，蛇頸巾有個好似啲鹹蛋超人嘅眼睛咁樣嘅一條蛇，跟住一個相機啦，係咯，點解相機咧有笪嘢嘅？雖然應該係嗰啲鏡頭，跟住呢條係自拍棍啦，喂，自拍棍咪爭啲嘢啊？唔係應該有部手機定成喺度嘅咩？係咪爭啊？係咪有個嘢喺度啊？哦，呢部手機嚟啊！哦，呢部手機嚟嘅呢度，係啊。清道具幾多下？道具之王仲未完喎，仲有呢個呢啲夾喺度呢啲拍片嘅手機啦，清喺呢度獲獎。跟住呢本書感覺幾得意嘅，如何 How to social media， 大概就係如何社交媒體，即係如何拍片咧，應該大概意思就係咧，如何拍片啦，教呢本書。咁都可以手揸㗎啦，一邊黑色一邊封面紅色。跟住呢嚿係乜鬼嚟㗎？槍嚟嘅呢把蛇槍，幾搞笑幾搞嘢喎呢把槍，一把似啲狙擊槍咁樣，但係個手掣冇嘅，冇嗰個把手。跟住係條蛇噴啲毒出嚟係嘛？眼睛。哇！呢個就有個咪啦，我叫做蛇乖，我叫小蛇王。今晚去蛇王先。好啦，道具唔錯嘅。但係如果講造型嘅話，應該上次嗰兩個要正啲啊。但係呢個我感覺上好過呢兩個。上次嗰兩個就正啦，上次嗰兩個係馬桶先生同埋嗰個乜鬼啊 Wolfie 嗰兩個係最正。不過呢三個嘅如果 OK 嘅，有一個差嘅就唔買喎。一個黑色裙，好似星期三咁。下一個咩嚟嘅？好啦，清呢個 Tom and Jerry， 仲有另一盒嘅好似係嘛？陣間先應該分開咗拆，應該係一個一記。Tom and Jerry 百變專家，睇清嗰啲係咪嗰盒喎？最好兩個一齊拆，雖然都差唔多。百變專家拼裝換後第一彈嘅盲盒，拼裝完成組合，拼裝組合完成咁樣砌，乜都唔使啊，膠水、畫筆、剪鉗都唔使。跟住睇下先，14歲以上嘅喎，好。OK， 咁啊呢度有6款嘢啦。咁啊6分1機率嘅，全部都6分1冇隱藏款啦。有平底鑊湯帽啦，俾人拍咗啦，俾花樽啦，俾大表打落花樽度，跟住吞咗把遮啦，跟住和夫餅、奶油香腸，揀邊個？我覺得都唔錯嘅，如果揀最好係一個貓一個老鼠啱啦。咁啊拆一個小心啲拆，盡量唔好拆爛個盒啦，因為個插留翻住佢。小心啲拆，盡量必要嘅時候都要用鉸剪，如果真係好難拆。個盒盡量保留完整啦。起碼側邊啲花紋，第一個唔係貓就係老鼠，係咩嚟先？喂，咩嚟㗎？似係遮喎，呢個係平底鑊，我覺得爭遮好似，花樽都唔錯，遮 OK 嘅都，平底鑊好似爭少少嘅。呢把似係遮呢把，係咯，似係遮。好啦，你拆咗裏面啲零件佢，因為我睇下個說明書先。先係咯，一堆零件啦，砌啲遮咁嘅頭，砌塊面，跟住砌條頸咁裝落個軀幹，手腳頭拼埋一齊。可以補件，如果唔夠件可以掃佢，應該可以叫補發啲件俾你啦。最後砌出嚟就咁樣，應該係好多喐嘅地方。依家砌完先定拆埋嗰盒先啊？砌咗先啊？砌咗先，砌埋先啊？但係我又驚好似亂啊，算啦，砌咗先。之後砌完即刻砌完再俾大家睇，跟住再拍下一盒啦。好啦，砌好啦，噔咩姿勢？清湯食住把遮，跟住又喺度曬太陽，揞住個頭。跟住就另一個啦，希望係老鼠啦，3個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啊，最後一貓一鼠先正啊嘛，小心啲拆，唔好拆爛個盒。
咁啊隻眼珠咧幾搞笑個頭。貓。好彩啫，真係唔出奇貓喎，係咪先？有2分1機率係貓，2分1機率老鼠，6分3。好彩一貓樹咁先正啊，係咪先？冇乜嘢睇。呢6隻其實都 OK 嘅，不過呢個嘅話應該喐動性低啲，但係搞笑啦。呢個係香腸二齊。如果呢3隻我覺得起司可能正啲或者和歡，不過 OK 嘅呢個腸，呢個腸都幾得意下。雖然其實喺動畫裏面佢唔係真係一條香腸，佢係香蕉嚟咯。佢係食咗條香蕉跟住喺度跑咯，跟住佢咁樣上望上去肉咁樣似香腸，但其實係香蕉嚟呢度。記得動畫嘅片裏面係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同香腸差唔多。清啲手腳啦，可以喐到喎。食住把遮啦，撐起佢條頸，變形記幾搞笑。呢個少少有啲染色，不過應該問題不大嘅。哎呀，揸緊手機揸緊添，喐唔到。係啦，咁啊兩隻手啦，啲手都可以喐噶啦。係啦，都有啲蒙啦，啱啊，唔係有啲蒙。跟住呢有條尾啦，個說明書呢度有啲簡陋，冇寫嗰啲尾嗰啲同埋軀幹實際點砌，雖然可以望到。跟住下面有條呢個有條好似頸咁樣黐個頭，有少少掛喺後面望起，當佢係把遮個柄咁，唔係話把遮個柄喺呢度。不過 OK 嘅呢個咁樣喐下喐下，唔錯呢個盲盒拼裝可以喐到，似之前蜘蛛俠嗰個可以喐到。咁啊，另一個香腸啦，香腸款啦，呢個就一媽鼠變形機。點解嗰個和夫餅直接趴喺度瞓覺？雖然佢個扁扁踢踢，應該好難企起身。好啦，香腸鼠。香腸 Jerry 個樣好似啲狗節咁嘅狗咁樣喺度逃跑緊，喺動畫裏面就逃跑緊。呢個食嘅把遮應該係 Jerry 整蠱佢。清喐動性都幾好嘅，條尾喐到咧，手喐到，個頭喐到，個頭就喐得唔係話好好跛。頭先呢度好似有嚿花咗定咩嚟？哦，呢啲少少膠碎啫，唔係花。還好嘅，呢個質量上盲盒始終好啲。呢邊嗰啲係啲散貨咁樣，有少少質量嘅話就有少未必話好。呢啲原封有盒嘅盲盒咧就會質量好啲。清變形記湯姆貓 OK 呢個好啦，跟住砌埋呢個再俾大家睇。說明書就係啦，砌耳仔啦，砌腳，跟住砌就好似幽靈咁樣，嘴啦砌落去，跟住砌埋一兩隻點小嘅腿就搞掂。誒有底座啊呢個，啱啱冇嘅，特別啲有底座。好啦，砌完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砌完啦，清一組冤家貓同老鼠，食嘅遮嘅湯姆，手可以喐，跟住一個香腸有埋底座添，呆地咁樣。可以跑㗎，如果食嘅，跟住呢度有底座啦，可以企度。應該本身係企唔到嘅，因為佢嘅腳有啲短，個身有啲長，有啲難企啦。跟住有耳仔啦，等下先，跟住望一望呢個香腸，係啦，個嘴咧好似狗咁，原先個嘴未砌上去。誒冇尾㗎，呢個條尾黐上去㗎，呢度就做得冇嗰個咁好咯，條尾雖然好難砌，做得好啊，第一打。跟住呢度呆咗啦，呢度呆咗啦呢度，咁啊清好似香腸，呢度都唔砌實嘅，鬆咗呢度，跟住輕跑，試下剝出嚟可唔可以？隻腳先，應該可以，隻腳可以輕微擺動。Jerry 隻咁短嘅啫咩？雖然好似係 Jerry 係比較手短腳短，貓嘅話係會長啲。係咯，可以還原到呢個動作。係咯，哇！完美還原咗，完美還原咗佢幅相個動作。跑啊！企唔到先。跑啊！係咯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咁咪拆下一樣嘢啦。相信啱啱鏡頭已經穿煲俾大家睇到。
砌翻佢落去先。清擺後面先。你啦。清咩 Michael Jackson 啊？哇！清大表哥，另一個 Jerry， 佢唔係 Jerry 啊，佢係佢大表哥。清中英文好似叫咩馬歇爾啊，中文譯做英文名我唔知叫咩。咁啊大表哥啦。冇底座呢個，因為嗰啲散貨呢啲冇原先包裝，冇底座咯，但係都 OK 嘅。雖然好似擺唔嚟，企唔起身，有啲嘢扶住佢可以企起身。本身係有個底座，清本身好似斜咁。咁望望佢啦。咁啊 Jerry 啦，頭先係同佢同 Jerry 個樣好似一模一樣嘅，就係威風啲啦，健壯啲啦，勇敢啲啦。件衫有啲紅白色啦，佢件袍唔知嗰啲咩袍嚟，好似嗰個工人嗰啲長袍咁樣。咁啊有頂綠色嘅帽啦，嗰啲出街嘅帽。跟住望住咧，質量好似都 OK， 冇乜瑕疵，冇暫時望喺呢度。用準備決鬥啦，雖然佢都咩準備決鬥即勝利啊，下一秒就要用個拳頭打人晒啲貓。大耳仔咧。跟住吹脹，劇裏面佢見到湯姆，跟住吹脹咗佢自己隻手，跟住吹到咁大隻手，跟住就係嗰陣湯姆就喺左邊望住佢，跟住一錘波落去，要飛到9公里咁遠，隻手幾大隻下喎都，雖然佢望上好似冇想像中咁大，不過其實都好大隻，即係成個身體個拳頭個對比真係好誇張呢個，絕對個個都會望一下。如果行過幾吸引眼睛。有其他都唔錯啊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必備嘅正嘢咯，都係個拳頭仲大過佢個身體本身，吹到脹晒。點解你有兩個拳頭㗎？沙包咁大個拳頭睇過未？勇敢帶住個袍準備作戰。表弟就唔打得嘅，最多打貓啫。係啦。望上去冇乜瑕疵，呢個感覺上唔錯。如果有埋底座就仲好啦，有底座嘅佢就可以企起身啦。依家佢個拳頭搞到仲心歪咗添，不過唔影響佢都係唔錯嘅。呢個企唔起身。好啦，下一樣嘢係咩？今次啲嘢仲算唔錯嘅，不過其實唔係 Warboss 嗰堆好似麻麻地。道具王嗰個我拗啲分。係喎，仲有你喎，唔記得咗。我咪仲有一份嘅？呢仲有2份嘅嗬。呢個先係，大表哥用呢個箱。係喎，唔記得你添。忘記呢個先係。本身裡面有個袋㗎，有個袋，呢袋係咪原裝袋？應該唔係。本身係盒裝。好啦，又嚟一個紅的生活日記，第幾個呢個？第4個啦，好似係啊。上3個都係紅葉，雖然唔錯，有啲紅葉，但係我想抽紅帶或者我呢隻好啊。喂，隱藏款最好，隱藏款嘅話邊隻都唔緊要，所以最好係隱藏款嘅紅帶啊，咁咪可以組成2兄弟啦。係啦，有好多款啦，咁啊盒啦，可愛啦。好啦，拆佢出嚟，小心啲拆。個盒都係保留住先，雖然已經保留咗好幾盒。咩嚟嘅咧？唔係有發張卡嘅咩？望到，望到啦！扭屁股，終於有紅帶啦！起碼都抽到一對，隱藏版就難抽，但係紅帶都抽到啲。我要開動的時耶！抽到呢個扭屁股。終於有紅帶啦，開唔開心？都冇隱藏版嘅。算係咁啦，360分之一，180分之一喎。比起嗰堆比起前面我哋嗰啲隱藏版嗰啲概率仲低。哇！小心啲啊！呢個直勇做嘅，點可以打紅帶？紅帶又冇得罪你嚇，佢得罪光頭強啫喎，最多係打都係都係光頭強打啦，係咪先？光頭強咁啊，扭屁股啦，扭屁股，眼睛都望住隔離。
不懷好意嘅拳頭咯，大表哥。咁啊，直勇兩隻腳，佢都有呢啲包住㗎，出面係嘛？嗯。都算用心，仲有一個盲盒。呢兩個就冇包住咯。雖然呢兩個咩？呢啲直勇就真係錫住，白又唔得，濕水嘛又唔得，用啲捽又唔得，帶又唔得。基本上掂到空氣又唔得。掂到空氣就還可以嘅。主要係咯，嗰啲用直用嗰啲似啲毛嘅，似啲皮咁啊，又易甩又易甩毛，又會濕爛咁樣。暫時睇上去瑕疵好似冇嘅，雖然係盒裝裏面正常唔搭佢咧，唔冇啲好極端嘅高溫嗰啲天氣，正常盒裏面應該唔會有啲咩問題嘅。脹卜卜望住啦，終於有紅帶啦，太好啦！質量上真係冇乜問題，望就 OK。如果有道具本就好啲啊，或者隱藏本，終於可以湊成一套啦。使攞埋櫃桶嗰個出嚟啊，攞一個出嚟。算啦，就咁樣啦，終於抽到啦，可以成一對啦。好啦，唔錯唔錯，張卡擺喺度先。最後啦，暫時呢啲都 OK 嘅。最後啦，最後啦。仲有。有咩？啊係喎，成日唔記得俾啲盒子遮住咗。最後嘅，Wingbull Friend 四隻裏面最出名嗰4隻嘅2隻科學家。好啦，透明包裝袋，叫佢揀個質量，應該好似揀好啲。呢隻係藍色嘅怪啦，藍色朋友啊 ，Wingbull Friend 係藍色嗰隻，戴住皇冠，一邊眼係交叉，流住口水，瞓喺度揞住個頭，好似成日都好似未瞓醒咁樣啦。呢個原先係一個盲袋裡面嘅，同嗰個上次 Hoppy Playtime 嗰個袋嗰個公司一樣，不過呢個冇袋嘅散裝。咁啊，有個 B 字咧，應該遊戲裡面出現過一個積木仔啦，我係包住佢嘅，佢唔係呢個袋。咁啊，流口水啦，流住啖口水都幾生動下嘅。跟住皇冠，少少黑咗少少，不過質量上還好咧，除個眼，其他樣上冇乜問題。流口水，揞住個頭，全部瞓咗下一隻，哇！呢個都唔錯，呢個係嗰隻盲嘅，但係可以觸碰玩家咯。就算佢匿喺邊度，佢都摸到就即刻殺咗佢嘅。觸手怪係嘛？長手怪，個頭似碌竹咁，個矮咗啦。佢個角色係咪先？佢原先好似唔係呢個樣，雖然係已經叫卡通化。嗰啲迷你化啊，個造型上係會長度上咩都唔計，幾生動。隻眼咧鬥雞眼啊嗰啲，跟住突咗條脷出嚟咧，真係有揀過，睇得出質量係都唔錯嘅。反而呢個好似冇揀過咁樣，唔知係咪 hea 我咁樣咧？呢個真係有揀過，哇！啲手翹埋一齊，腳咧就短嘅，條脷咧係嗰條紅色脷。係一長條形嘅啲惡魔嘴，嗰個冇口，呢個有口，跟住啲手咧翹埋一齊，好似嗰啲彈弓咁樣，翹到盡，突條脷出嚟。跟住後面咧就冇乜特別嘅，呢度有啲背脊咁樣，不過我覺得 OK 嘅呢個，冇發錯。好啦，呢2隻 OK 嘅。好啦，今次真係最後嘅最後啦。牙齒怪獸呢隻真係正版嘅啦，起碼個標冇剪到，雖然佢都好似冇話個標誌。如果條尾有其他色就更好啦。咁啊，正版尾貨咯，我覺得。唔係喎，呢度好似有剪過條標嘅呢個。應該可能有剪過少少條，有少少瑕疵，跟住佢再自己組裝。不過我覺得好 OK 嘅。呢啲似係自己縫咯，唔似係咩？但係佢反咗呢嚿嘢。你將呢個反咗佢先。咁啊，拍咗呢個先啦。係啦。呢隻係呢啲係實驗室系列啦，其中一個隱藏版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邊個隱藏版？估下邊個隱藏版？最特別嗰個啦，呢個。唔係。唔係。呢個。係。呢個36/1，佢直接可以直接賣嘅，一模一樣價錢。正版個又好摸啲啊！
即係我都唔知係咪真。有啲人咧覺得佢後面，其實佢後面嗰啲縫咧唔知係爛定定，不過好似就係咁樣縫嘅後面啲公仔，就係真係有條痕，全部後面都係有條痕㗎。冇嘅，倒反嘅喎，哦冇嘢。好似之前有見到有隻好似藍色嘅喎，應該叫佢揀個藍色㗎，特別啲嘅咯又。唔緊要，望一望先。咁啊，實驗室 logo 啦，佢每一隻嘅都係呢啲咁嘅牙怪，都係唔同嘅。呢啲有紮染風格都係唔同嘅造型嚟嘅，都係每次紮染嗰個顏色嘅位置都唔一樣嘅，即係每隻都獨一無二嘅。換句話嚟講就咁啊，望一望啦，手都幾長，呢隻唔知咩怪，呢隻有條脷突出嚟嘅，跟住有啲牙齒咧，好似啲真牙咁樣啲牙仔，不過佢係掛件啦，細細隻咁啊，啲牙齒係啲 BB 仔啲牙齒咁，跟住兩隻眼啦，咪咪地咁樣。喂，合埋一齊喂，咁俾帶翻學㗎，咁樣。咁啊，開頭以為嗰啲剪標啊添，佢個標喺度喎，清正版啊咁樣望上去就似。Action figure 係嘛 ？Funny Ugly Monster 先。2025年嘅。喂，解開佢先啊，要拍啊！陣間先播。咁啊，係啦，睇佢背面先，粉紅色啊、綠色、藍色。跟住後面咧有粒個籮柚嗰啲全部怪獸都有粒有粒鈕嘅咧。跟住呢個縫咧應該唔係瑕疵嚟㗎，佢嗰啲呢一隻縫係的確係咁樣嘅，佢後面就係咁樣縫。你唔咁樣縫啊，佢縫喺條邊度嘅。嗰條邊度佢都要有呢個造型嘅話，佢都係咯。佢如果平時嘅公仔應該係手腳連埋一齊，如果佢咁樣焗住呢度係要縫。呢個本身就係咁啦，真係。咁啊，有啲公仔呢部，咁啊係咯，同嗰啲大公仔唔同啦。呢個雖然細，但係就可以有個手匙扣，可以掛喺包包啊、書包度咁樣。清實驗室款呢隻 OK 嘅，跟住下一隻啊，呢隻先，呢隻好似叫老牙怪，認得佢個名。個嘴好似歪咗少少。老牙怪，啲夏威夷嗰啲褲咁嘅風格啦，似上去係啲望上去個鼻喺度，個鼻冇花係嘛？冇花咗啊，所以我都望唔出佢個鼻係咪花咗。哦，又好似啲狗咁樣嗰啲鼻，啱嗰隻好似冇鼻㗎，啱嗰隻冇鼻嘅佛地魔，呢隻有鼻呢隻，又係有牙啦，跟住個嘴啱啱嗰隻個嘴黑色係咯，個嘴都唔同色。呢隻係紅色，又有4隻牙齒咧，啲牙齒好似唔一樣嘅喎。呢4隻似係啲門牙，呢度左右兩邊嗰啲係嗰啲側面啲牙，唔知叫咩牙。咁啊，夏威夷色啦，呢度似啲褲咁樣，黃色、黃色，跟住矮矮地啦，跟住矮矮地又係有粒鈕，如果有藍色鈕就更好啦，應該叫佢發啲藍色鈕。佢啲線呢隻應該係縫喺側面度啲線，呢度或者啊應該係啲毛遮住咗，唔錯啊。跟住不過佢係咪冇腳咁嘅嘛？雖然好似本身係冇腳，冇腳咁樣。跟住下面有 figure 啦，粉紅色眼睛，隻眼睛同啱啱嗰隻應該差唔多，不過係一個眼一個綠色一個紅色咁樣，唔錯嘅。雖然好似唔知點解好似呢隻有啲歪少少，可能集得多。好啦，到下一隻。呢隻咧唔錯嘅，呢隻唔記得咩好似叫咩偶怪啊。咁啊，呢隻啲毛黑基波奇嗰啲毛嚟嘅，都係嗰種毛認得。眼珠啦，呢隻眼珠同嗰啲唔同，嗰啲係有眼珠嘅，跟住呢個係鈕啦，2粒鈕。佢哋嗰啲好多風格。一粒藍色，一粒綠色，係咪一大一細？係一大一細，跟住係啊！呢幾隻彩色嘅全部啲花紋係唔同位置，專揀呢幾隻彩色得嚟啲，又有啲係咯特別啲。跟住呢4隻啲牙咧就唔係門牙嚟嘅4隻，全部都側面啲牙啦，唔同。跟住都有條脷喺度，嚟嚕嚟嚕嚟嚕。粉紅色、紫色、綠色，跟住有啲橙色同綠色喺度。基本上係咩色都有啲咁，跟住呢個扣呢，即係啲正版扣㗎嘛。上次嗰個爭啲咯，上次嗰個咩海綿寶寶，跟住咧有粒鈕喺度，
清呢隻嘢，啲牙啲毛長得滯添。係咯，呢啲毛其實就係咁樣，黑膠嘅又係啲毛會長到啲眼睛都遮住晒。有條脷喺度啦，呢個好啦，跟住最後一個清隱藏版36%機率，其他好似9%，即係9+1總數10個嘅。呢個36%隱藏版竟然可以直接發呢個，真係開心。咁啊，有啲線頭嘅問題，雖然唔係啲太大問題啦嚇，應該可能有少少瑕疵咁。咁啊，見到啦，一個隱藏版嘅彩色，紅橙黃藍啲彩虹色咁樣啦，隱藏版。雖然隱藏版同嗰幾隻好似特色上似天堂啲咁樣，光明少少啦叫做。呢個乜鬼嚟？喂，有嚿膠紙喺度都係，小心啲剝咗佢，唔好咁黐咗佢啲毛出嚟啊！盡量小心啲剝，唔會入邊有啲咩奇怪嘢噶吧？小心啲，小心啲。會？佢個膠紙黐喺度真係甩咗嘢定咩啊？本身就有膠紙啊！睇一睇先。清啱啱黐咗膠紙喺度，小心地搣咗。咁啊，彩色啦，黃色眼呢隻，哇！佢啲食過自己啲毛咁啊！呢個都係4隻側邊嗰啲牙齒啊，唔係門牙。隱藏版嚟呢隻，第一個隱藏版再次。哇！暴風捉牙怪。同埋啲鎖匙扣都係咁樣啦，硬地呢啲，啱啱條繩嗰個反翻好㗎係咪可以？係嘛？啱啱有一個好似反咗咁嘅啫，我以為佢縫錯咗添，即係縫錯都唔出奇，可能有瑕疵。不過佢話係呢係尾貨咯，就唔係瑕疵，就唔似散貨啊瑕疵貨嗰啲。雖然我都唔知係咪差唔多，都唔緊要。咁啊彩色啦，紅橙黃綠青藍，跟住呢邊紫，跟住又去翻紅橙黃係嘛？彩虹色隱藏款啦，呢隻同嗰隻好似嘅咁樣，不過又唔似，好似唔係同一種，但係個造型好相似嗰兩隻怪。因為呢隻好似有隻原先版，好似係冇記錯，好似係彩色，唔係，好似係正色款嘅，跟住定藍色款。跟住呢隻就隱藏版係彩色款，清。佢呢幾隻都有巨大版，呢隻巨大版就唔係隱藏版，但係佢唔知鎖匙隱藏版。不過大陸係隱藏版啦，但係如果係外國買嗰啲，佢哋直接可以揀嘅咯，佢哋唔係拆盲盒咁樣拆出，就好似我咁樣直接買直接揀咁。咁啊都有個牌啦，Figures 邊度生產㗎？中國嘅邊度咧？應該東莞似係 Hong Kong 呢個應該係包裝先。Trademark 冇寫添，但我睇唔到啦。呢件 China 就好似冇詳細講喺邊度，算啦，唔緊要啦，唔係重點。重點係公仔都唔錯啦，清牙齒。哇！又黐埋一齊嘅。好啦，今日就拍住咁多先啦。哇！我跌咗嘅，冇啊。咁啊，大鳥哥啦，2個貓老鼠啦，跟住喺呢度，跟住2個 Rainbow Fan 唔錯嘅，跟住呢 Wolbox 呢兩隻爭啲，呢隻稍為高少少啦，勝在道具多嘅 YouTuber。係咯，就拍住咁多先係嘛？係咁先，拜拜，俾大家收就拜拜啦。係咯 Wolbox。Rainbow Fan 貓老鼠，跟住牙怪，拜拜。